係多莉，我係要選擇非一精噶，成日都唔記得嘅。係啊，你真係講得好啱啊！好啦好啦，我哋而家扮其他嘅小朋友啦。你好，多莉。嘿，你好，想唔想玩卜哩哩啊？好啊，我想玩啊。我哋匿埋，你數10下就揾我哋啦。好啊，爹哋。唔係啊，唔係爹哋，我而家係你啲魚仔好朋友啊，明嗎？知道爹哋。唔係啊，我匿埋緊啊。你數10下啦。1、2、3、4，我中意沙好軟熟，但係我想同佢哋玩。多莉，喂，乖女，小心個暗流啊！記住啊，乖女，我哋係唔可以接近個暗流噶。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上次學嗰首歌點唱㗎？睇到啲暗流咁要點好？去玩。唔係，係咪玩啊？知冇？再嚟多次啊！睇到啲暗流咁要點好？暗流喺呢度，暗流喺呢度，暗流喺嗰度，暗流你話喺邊度？喺邊度可以望到？我又唔記得啦。唔緊要，多莉，冇事噶。唔記得冇所謂㗎。如果唔記得你哋，咁你哋會唔會唔記得我噶？哦，點會咧，乖女？我哋永遠都唔會唔記得你噶，多莉。我知道你都唔會唔記得我哋。